大家好，我係 Miss Helen。首先多謝大家呢幾年嘅支持。經過一段時間嘅優化之後，今年2027至2028年嘅鋼琴考試教學影片，除咗研究細節位之外，仲會教大家用最適當嘅練習方法，令到學習更加有效率。影片會分為兩部分，首先我哋會揾一啲細節位去做少少 warm up，然後我會示範全首歌。影片會不定期更新，千祈唔好錯過啦。咁 New and G Minor 咧，就係顧名思義係一首小步舞曲啦，而佢係 in 呢個 G Minor key 嘅。咁喺準備呢首歌之前咧，我就會建議大家可以練習一個 G Minor 先，唔好理佢係 Natural Minor 啦、Harmonic Minor 定係 Melodic Minor。主要咧 G Minor 我哋會知道有3個黑鍵嘅，就係 B flat、E flat 同埋 F sharp。咁我當係一個 Harmonic Minor 啦，咁我哋就可以練習咗先。點解要彈一條 scale 出嚟呢？因為我哋就係要熟習每個音嘅指法嘅。如果我哋彈 G Minor 咧 ，G 係 tonic， 我哋就會用一手指，而 B flat 咧就係屬於第3個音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用3手指去彈。基本上咧指法都係定咗嘅，除非嗰條旋律係會有唔同嘅指法類型，否則其實我哋只需要跟翻 G Minor 嘅指法去做咧，成件事就會容易得多啦。另外呢首歌咧就係 Minuet 小步舞曲，所以我哋要彈到嗰個跳舞嘅感覺啦。我哋會見到大部分嘅節奏類型就會係一拍同埋8分音符去組成嘅。咁成日出現嘅咧，主要就係他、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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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我哋喺彈呢首歌之前咧，一定要了解好唔同嘅節奏組合啦。咁我哋彈起上嚟就會容易好多啦。咁係因為我哋知道巴洛克時期嘅樂器，即係古鍵琴等等啦，嗰個觸鍵係會比較輕啦，同埋會斷下嘅。所以喺呢種類型嘅歌裏邊咧，我哋見到如果單丁一個音，或者係冇 slur，得一個一拍嘅時候咧，我哋就需要斷開佢哋啦。